咁快玩部位嘅咩？原來冇㗎啦，冇得又係額頭，面額頭對額頭，畫額頭對都好文㗎啦，面對面頭。唔係額頭對嘴唇都得。你想唔想變啊？嘴唇咯，你變咗嘴唇咯。我個嘴唇，係啊。點解咪你個嘴唇啊？你試過啲女仔咁樣？我要你個嘴唇。阿朗真係有試過㗎喎，我要你啊！好計嚟咯喎！你好似有試過咁咩啫？你夾人哋頭過嚟，點解揗人哋個頭落去啊？你慣曬手勢咁樣嘅喎，我想唔諗嘅你，想呃佢嚟啫。得未啊？得未啊？得未啊？咦，手勢令到我都唔知幾時得。幫頭，預備，預備。我都話你兩個拍嘅係拍我翻。好彩唔係我個嘴啫。 OK，我請你用嘴試一次。好啊。